中國試射核導彈震撼澳洲，昆州鐵腕打擊少年犯，保釋再犯即坐監。為話一隻雀玩命，男子高空懸掛數小時震驚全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eidi， 今日輪到我同大家揀嚟澳洲3單重要嘅新聞，同大家分析一下。中國試射核導彈震撼澳洲。中國近日嘅一項軍事行動，再一次令澳洲同成個南太平洋地區神經繃緊。中國官方證實，解放軍喺今日進行咗一次由核動力潛艇發射嘅遠程彈道導彈試射，導彈最後落入南太平洋國際水域。雖然北京強調今次只係年度例行軍事訓練，並唔係針對任何國家，而且導彈攜帶嘅只係模擬彈頭，並冇真正核彈頭，但由於呢款導彈本身具備攜帶核武器能力，所以仍然引起澳洲、日本、新西蘭等國高度關注。最令到澳洲政府感到不安嘅，唔單止係導彈本身，而係試射嘅時機。因為同一日，澳洲總理 Albanese 正係身處 Fiji， 同 Fiji 政府簽署一項全新防務合作協議，希望加強澳洲同太平洋島國之間嘅軍事同安全合作，減少中國喺南太平洋地區日益擴大嘅影響力。偏偏喺呢個敏感時刻，中國就宣布完成今次導彈試射，好多人都認為呢個時間點實在太巧合，因此被外界解讀為向澳洲同區內國家發出一個強烈嘅戰略信號。根據外國傳媒報道，今次發射相信係中國最新一代潛射洲際彈道導彈，外界普遍估計屬於 JL3 巨浪3型。呢款導彈最大特點就係可以由核潛艇喺海底發射，射程相當遠，而且可以攜帶核彈頭，令到中國嘅核反擊能力進一步提升。即使北京表示今次只係測試，而且彈頭屬於模擬版本，但由於武器本身具備核打擊能力，所以依然被視為極具象徵意義。澳洲外交部長 Penny Wong 隨即作出回應，形容中國軍事力量近年快速擴張，而且透明度不足。今次導彈試射會加劇區內緊張局勢，對地區和平穩定並冇幫助。澳洲雖然有收到中國方面通知，但係通知時間非常接近試射，根本冇足夠時間作出全面評估，因此仍然令人感到憂慮。除咗澳洲之外，日本同新西蘭亦都先後表示關注。日本指出，導彈雖然冇落入日本專屬經濟海域，但係中國近年軍事活動越嚟越頻繁，令人擔心地區安全環境持續惡化。而新西蘭就表示，只係喺導彈發射之後先收到通知，認為今次安排並唔理想，希望各方避免令區內局勢升溫。值得留意嘅係，今次並唔係中國首次喺太平洋進行遠程導彈試射。2024年，中國亦都曾經試射洲際彈道導彈飛越太平洋，引起多個太平洋島國強烈反應。南太平洋地區其實早喺1985年已經簽署南太平洋無核區條約，又稱 Treaty of Rarotonga， 禁止區內國家發展、部署或者測試核武器。因此，任何涉及具備核打擊能力嘅導彈活動，都會特別引起區內國家關注。雖然今次冇核彈頭，但係象徵意義仍然非常大。另一方面，近幾年中國軍艦、潛艇同遠程導彈活動範圍不斷向太平洋延伸。今年6月，澳洲智庫洛伊研究所 Lowy Institute for International Policy 更加發表報告指出，中國可以打擊澳洲嘅軍事能力正持續增強，未來無論係導彈、轟炸機，甚至潛艇，都有能力覆蓋更大範圍嘅澳洲本土。因此，澳洲必須重新檢視自身防衛部署。北京方面則重申，今次試射完全符合國際法，亦已經按照程序通知有關國家，並非針對任何國家，更唔應該被過度解讀。不過喺目前中美競爭持續升溫，澳洲積極加強同美國以及太平洋盟友合作嘅背景之下，今次導彈試射究竟係一次普通軍事演習，定係一次刻意展示軍事實力同政治信號？相信未來仍然會引起國際社會持續關注。昆州鐵腕打擊少年犯，保釋再犯即坐監。昆士蘭政府近日再次推出一項針對青少年罪案嘅重大改革，引起法律界同社會各界激烈討論。州長 David Crisafulli 宣布，政府將會修改現行保釋法例，推出全新 Bridge Bail Go to Jail， 違反保釋就要坐監嘅政策，目標係進一步打擊一再犯案嘅年輕罪犯。
究竟咩叫做違反保釋？其實意思好簡單，就係一名青少年涉嫌犯案之後，法庭批准佢保釋，等候正式審訊期間，暫時唔使坐監。但係如果佢喺保釋期間再犯另一宗嚴重罪行，政府就會新增一項違反保釋罪名，而且唔再由法官自行決定刑罰，而係必須判處最少一段強制監禁刑期。換句話講，以後如果保釋期間再次犯下指定嚴重罪行，坐監將會係必然結果，而唔再有太大酌情空間。今次改革其實係昆士蘭政府 Adult Crime, Adult Time 政策嘅最新一步。呢項政策自推出以嚟，一直主張對犯下嚴重罪行嘅青少年採用更加接近成年人嘅刑罰，希望透過更嚴厲嘅懲罰，減少青少年重複再犯，提升社區安全。政府表示，新措施唔係針對初犯，而係專門針對嗰啲已經獲得保釋機會，但係仍然選擇再次犯案嘅罪犯。州長 David Crisafulli 表示，保釋本身係一種特權，而唔係一項權利。如果法庭已經俾咗一次機會，但係當事人仍然再次犯下嚴重罪行，就必須承擔更嚴重後果。政府認為昆士蘭居民近年最擔心嘅問題之一，就係青少年一再犯案，甚至有人多次被捕、多次保釋，最後又再次犯案。因此，希望透過更加嚴厲嘅法律，向社會發出清晰嘅訊息，增加阻嚇作用。不過，新政策亦都引起唔少反對聲音。多位法律學者同青年司法團體認為，強制監禁會削弱法官根據每宗案件作出獨立判斷嘅能力。佢哋指出，每名年輕人背景都唔一樣，有人可能嚟自破碎家庭，有人受到毒品或者精神健康問題影響。如果一律強制判監，未必可以真正解決青少年犯罪嘅根源。另外，青少年支援組織亦擔心，目前昆士蘭青少年拘留中心已經接近爆滿。如果新法例實施之後，有更多青少年被判入獄，拘留中心可能會出現更加嚴重嘅擠迫問題，甚至有年輕人需要長時間留喺警察看守所等候安排。人權團體亦都批評呢類政策可能對原住民青少年造成更大影響，認為政府應該投放更多資源喺教育、家庭支援同預防犯罪，而唔係單靠加重刑罰。政府方面就回應，過去一年推行 Adult Crime, Adult Time 之後，受害人數字已經錄得下降，認為政策開始見到成效，因此希望繼續加強打擊重犯。政府亦都表示，未來幾星期會展開公眾諮詢，研究最低刑期應該定為幾耐，之後再將法案提交州議會，目標係今年年底前正式立法。究竟更重刑罰能唔能夠真正減少青少年犯罪，定係只會令更多年輕人提早踏上監獄之路？相信隨住法案提交州議會，呢場圍繞治安、司法同人權之間嘅爭議，未來仍然會持續發酵。為話一隻雀玩命，男子高空懸掛幾個鐘震驚全澳。如果你住喺墨爾本，相信對 Pam the Bird 呢隻雀一定唔會陌生。無論係天橋、火車、路牌，甚至歷史建築，你都好大機會見過呢一隻畫風簡單、尖嘴大眼嘅小鳥。有人覺得佢係墨爾本街頭文化嘅代表，亦有人覺得佢只不過係破壞公物嘅塗鴉。而呢兩日 Pam the Bird 再次成為全澳洲傳媒焦點。事源星期二凌晨，一名男子涉嫌爬上墨爾本 Bolte Bridge 一座大約140米高嘅橋塔，仲利用繩索游繩落去橋身位置，噴上巨型 Pam the Bird 塗鴉。警方接報之後，大批警員、水警同救援人員到場戒備。由於事件發生喺繁忙交通幹道，警方需要封閉部分行車線。朝早繁忙時間更加導致交通大受影響。最戲劇性嘅係呢一名男子一直留喺橋塔頂，拒絕聽從警方指示落嚟，同警方對峙咗幾個鐘。期間仲不斷喺社交平台發文同上載影片，令唔少網民一路睇直播，一路等佢最後會點收場。最後去到朝早大約11點，佢先自行游繩返回地面，隨即被警方拘捕。其實 Pam the Bird 近幾年喺墨爾本可以話係無人不識。呢隻小鳥由大約2023年開始四圍出現，由火車車廂、天橋、路牌到 Flinders Street Station 等地標建築，都曾經被畫上佢嘅身影。
正正因為好多作品都出現喺極高、極危險，甚至一般人根本到達唔到嘅地方，所以令 Pam the Bird 變得更加神秘，亦都吸引咗唔少支持者。不過支持還支持，法律始終係法律。警方一直認為呢啲並唔係藝術創作，而係非法塗鴉同刑事毀壞。據警方早前調查，一名22歲男子涉嫌同 Pam the Bird 有關，已經面對多項刑事控罪，案件至今仍然喺法庭處理當中。至於今次被捕嘅人係咪就係真正創作者，警方暫時未有正式確認。今次事件亦再次引起一個討論，到底塗鴉係藝術定係破壞？有街頭藝術界人士認為，真正嘅街頭藝術本身就帶有反叛精神，同政府批准嘅大型壁畫根本係兩回事。不過，亦都有好多市民認為，無論作品畫得幾靚，始終畫喺唔屬於自己嘅地方，甚至令到納稅人要支付清潔費用。再加上今次出動大量警力同救援資源，影響交通，成本最後都係由社會承擔。究竟 Pam the Bird 係墨爾本街頭文化嘅象徵，定係一個美化咗嘅破壞者？相信每個人都有自己答案。不過可以肯定嘅係，經過今次事件之後，Pam the Bird 呢個名恐怕又會再一次成為全澳洲熱話。好，今日嘅節目又到結束嘅時候啦，我係 Heidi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